今次無意中揾到間超平嘅粵菜餐廳，北上深圳喺大眾點評度揾嘢食，揾嚟揾去都係湖南湖北菜多，好多時都覺得唔係好啱口味。見到呢間餐廳有個96蚊，有5個餸嘅套餐，見佢咁抵，就一於嚟試一試佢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小明食。今次嚟到大劇院站食飯。呢間逢記大排檔，平日夜晚嚟到都唔使等位，餐廳都幾闊落，服務就冇乜噶啦。就嚟睇下96蚊嘅2至3人餐食唔食得過啦。呢個係沙姜姐走地雞，沙姜味真係好香好突出，一上台就聞到陣陣沙姜香味，呢點要讚。雞肉質感算係唔錯，咬落去仲有啲雞味，火候都掌握得幾好。不過份量方面就真係唔算多啦，雞肉唔算有好多件，呢碟雞味道係 OK 嘅，但如果份量可以再多少少就更加好啦。酸菜紅燒肉算係呢餐飯入面比較好嘅一道菜，酸菜嘅味道真係幾好，酸度啱啱好，唔會太酸，搶晒味，餸飯一流。紅燒肉炆得好入味，醬汁夠濃郁，肥瘦適中，夾埋酸菜一齊食，味道層次即刻豐富咗好多。呢道菜係好典型嘅下飯菜，撈飯食真係可以食多2碗白飯啊！呢碟剁椒魚塊真係有啲伏味，做法係將魚塊炸完再拎去蒸，未食都隱約估到咩料啦。一咬落去，魚肉質感真係好鬆散，完全冇彈性，一食就知唔係新鮮魚嚟啦。雖然未至於有臭味咁誇張，但係嗰種唔新鮮嘅感覺真係好明顯。小明都係食咗1-2嚿，就唔想再點呢碟嘢啦。呢碟係涼瓜炒土雞蛋，全餐最好食嘅竟然係呢碟涼瓜炒蛋，真係有啲驚喜。雞蛋炒得好靚，蛋香味濃郁，質感嫩滑，唔會炒到乾真真。涼瓜切得夠薄，炒得啱啱好，仲保持到少少爽脆嘅口感，苦味唔會太重，同雞蛋嘅香味好夾。最緊要係超下飯，用嚟撈飯食真係一流。最後呢個餐仲有呢碟炒油麥菜，炒油麥菜就正正常常，冇咩特別驚喜，亦都冇咩大問題。菜炒得算係爽脆，唔會太腍，油鹽控制得都 OK， 唔會話太過油膩。坦白講，96蚊有5個餸，真係抵食到冇得投訴。呢個價錢去茶餐廳食個碟頭飯，加杯嘢飲都差唔多啦。更何況係成枱餸，雖然剁椒魚塊魚肉鬆散唔新鮮，確係敗筆，但成餐飯有雞有魚有肉有菜，仲有雞蛋，營養均衡到不得了。平心而論，96蚊呢個價位真係唔可以要求太多，性價比極高。純粹為咗貪佢平靚正嘅話，絕對值得一試啊！大家想睇小明繼續周圍去試服的話，就記得 like 呢條片，同埋俾個免費嘅訂閱小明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